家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一齊去睇一份以前會考嘅 past paper。咁入正題之前咧，我哋先好簡單咁樣咧 go through 一下，其實以前嘅 past paper 係點樣嘅咧，同埋點解要做以前嘅 past paper 咧？咁首先咧，以前咧，會考兩個公開試嘅，一個就係中五考嘅會考，一個就係 Form 7中七考嘅 A-level exam。咁所以點解以前嘅 past paper 好好做咧？就因為佢會有兩個好唔一樣嘅程度。咁會考相對嚟講咧係比較簡單，A-level 係真係好深。咁所以咧，佢會都幾配合到唔同程度嘅同學仔嘅需要嘅。咁會考咧，佢2006年之前咧，仲會細分做 Syllabus A 同 Syllabus B 嘅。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會建議咧，如果係底子比較弱嘅同學仔，例如可能你而家係 Pre 大概 Level 2或者 Level 3都係啱啱掂到 Level 3啫，都唔係好有信心會去到 Level 4咧，咁就會做 Syllabus A 嘅。好。咁如果你話但係我其實可能學校一直都話我有 Level 4嘅，但係我對自己嘅能力都唔係好有信心喎，或者可能而家都係 Form 4嘅同學仔，甚至可能係 Form 3嘅同學仔，你想提早去 get ready 嘅話咧，咁都可以由 Syllabus A 開始，因為雖然佢唔會話特別深，但係佢嘅 topic 係我覺得會對你之後寫作啦或者 speaking 咧都會有幫助嘅。咁 Syllabus B 嘅話咧，就會 for 可能 Level 3都穩嘅同學，甚至咧其實你都基本上有 Level 4噶啦，不過想再打好呢個底咧，就可以做 Syllabus B。咁另外都係啦，如果你本身咧就都有 Level 5嘅能力噶啦，不過你自己咧會有少少驚驚地或者唔係十分有自信嘅話咧，你都可以考慮由 Syllabus B 開始做。咁至於A-level 嘅話咧，咁我會建議就係你係個程度都真係好好啦，咁有翻咁上下練習，同埋有翻咁上下自信咧，先去做咧 A-level 會好啲。因為 A-level 咧，講真佢真係深嘅，咁所以有時咧，如果即係一做然後錯一半以上，你成個人就會打沉晒，咁我覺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由於 A-level 深，所以佢好適合一啲 A-level 5 or above嘅同學去做嘅，因為夠深，即係真係可以練到你對於個 language sense，同埋你去睇 reading comprehension 嘅時候，嗰個 understanding 一定要好準確。咁如果唔係咧，就唔會應付到嘅。好啦，咁而呢三個考試咧，佢分別都有三個部分咧，好值得我哋做嘅。咁就係 reading 啦，閱讀理解啦。咁同埋佢好抵嘅一樣嘢就係咧，佢係 MC 嚟嘅。咁佢同 DSE 唔一樣，因為 DSE 咧考 reading 其實有時唔係考 reading，佢係考緊你 grammar。咁但係以前佢用 MC 去考嘅時候咧，佢真係考緊你嘅 understanding。咁所以首先你可以揾到底你係真係睇唔明篇文啦，唔識答啲問題啊，定係可能純粹係你 grammar 底子唔夠好，所以你喺啲填充題裏面會失好多分。咁呢個我哋會睇得出。咁另外咧，都好值得做嘅咧，就會係 MC Close，就我哋今日即將會睇嘅練習。咁 MC Close 好做嘅原因咧，就因為佢可以同時溫到 grammar 啦，同埋 vocabulary 同埋 sentence pattern。咁而呢三樣嘢咧，喺 writing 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咁所以我覺得 MC Close 好做嘅原因係乜嘢咧？就係你唔使真係要自己去寫一篇文。但係你又可以練到 writing 需要用嘅技巧，因為坦白講，寫文咧成本好高，你又花時間啦，咁你又要揾人幫你改喎，咁而揾人幫你改呢一下咧已經好高難度啦，因為學校老師坦白講真係好忙，未必改得切，補習老師改嘅質素咧都參差不齊嘅，有啲好有心機，咁啊好多 comments，咁但係有啲就會睇得比較 general，所以成本好高。咁所以如果淨係透過做 MC Close，你已經可以某程度上練習到你 writing 需要嘅技巧咧，真係非常之抵嘅。咁最後咧就 proofreading 啦。咁 proofreading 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你要喺篇文章裏面揾錯處啦。咁呢一個咧佢係特別針對 grammar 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如果你係嗰啲，明明平時就咁樣做 grammar exercise 冇乜問題啊，reading 冇乜問題，但係一去到寫文咧，哇，句句都錯 grammar 嘅，係錯到
影響埋個 understanding，或者錯到咧成個印象分好差，所以個分數一直棘住上唔到嘅話咧，咁 proofreading 就非常適合你做啦，因為你要好細心、好仔細去睇每一句句子有冇錯。咁其實當中就會一嚟練到你自己 proofread 自己嘅文章都要好細心啦。二嚟咧，其實就係不停考緊你點樣 apply 你嗰啲 grammar 嘅知識。咁對於你作文嘅時候咧，因為你用得多，你就熟噶啦，熟能生巧。咁你作文嘅時候就唔會重複錯一啲比較我哋叫做低級嘅 grammar 錯。好，咁啊開場白嚟到呢度，我哋就開始睇今日嘅文章，今日嘅重點啦。好，咁喺呢一段片咧，因為其實都係解說啦，咁所以希望同學仔喺睇之前咧，已經完成咗呢一個 MC Close Exercise 嘅。如果未嘅話咧，記得去翻 description 裏面揾翻條 link，咁去做咗先至翻嚟睇片。咁我哋就開始啦。第29題，咁我哋先睇咗原本嘅句子先咯。Imagine that you're sitting at your desk and your teacher is to do something in class。咁咧，我哋有幾個位要留意嘅。第一個咧就係 grammar 咯。既然前面呢度用緊 are sitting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咁我哋會知道咧29呢度咧都要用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當然你話呢個廢話嚟嘅，因為29嘅4個 options 咧都係 ing form， 係嘅，但係都要提翻，即係我哋話咧英文嘅時態咧對好多同學嚟講都係好困惑嘅，好多時即係點解要用呢個 tense， 點解唔係用嗰個 tense？ 其實我哋決定用咩時態咧，有一個最大原則就係 consistency， 佢係要有一個一致性嘅，即係你前面用進行式，後面咧就好多時都會用翻進行式去配合翻嘅，係啦。令我頭先猶豫咗下，因為實際上好多其他要處理嘅東西啦，但係一致性係一個好大原則嚟嘅。咁至於詳細關於時態要點樣判斷佢用乜嘢時態係啱嘅咧，之後會有其他 video 會解㗎啦。好，咁但係翻嚟呢一題啦。咁呢一題咧4個 options 啊，咁全部都係present participle 現在分詞，即係 ing form 咯。咁變咗我哋判斷佢要用邊一個嘅時候咧，我哋就係睇搭配 collocation。collocation 咧，我自己會覺得咧係香港學生好弱嘅一點，因為 somehow 咧我哋好少會強調要背 collocations 嘅，甚至我哋唔係好強調要背 vocab 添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對於 collocations 嘅 sense 其實唔係太強。好，咁但係就要睇翻我哋自己啦。我哋學生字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學個字本身，我哋仲要學埋佢點樣搭配其他嘢一齊用。例如呢一度，我哋睇翻個 blank 嗰邊咯。Your teacher is 乜乜 something to the class。嗱，我哋見到後面係跟 to 嘅。然後咧個 verb 即係29嗰個 blank 後面 immediately 咧係要接住 something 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問自己啦，到底呢一度4個 options 裏面邊一個 verb 係會咁樣用嘅咧？個 verb 後面 immediately 接住講嘅內容，然後 to 後面再跟對象，咁個答案咧就係 D 啦。explain 得 explain 會咁樣搭配嘅啫，因為其餘嗰3個咧。talking 咧，我哋會 talk to someone，我哋唔會 talk 後面跟住講啲乜嘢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嗰個 something 錯咗啦，即係同 talk 咧搭配唔到啦。至於 discuss 咧 ，discuss 就唔用 to 咯，discuss 嘅話咧係用 discuss something with someone 嘅，同某人討論，因為討論有互動噶嘛，咪 with someone 咯。咁 speak 嘅話咧，又係啦，speak 後面咧唔會接 something 嘅，係啦。呢一度因為 speak 係講緊對話，即係如果佢要擺呢一句句子，佢係對話嘅意思，後面唔會接 something 嘅。有咩情況下 speak 後面會真係接一樣嘢咧？就係一種語言啊。咦，你識唔識講？譬如你識唔識講日文㗎？Do you speak Japanese？Japanese 呢度咧係一種語言，係一個 language。咁我哋就會直接 speak 後面咧接佢嘅。咁除咗呢啲情況啦，否則如果你話係講說話嘅內容咧，speak 後面就唔會咁樣跟嘅。好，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explain 啦。explain something to somebody 咧就係 explain 一個好常見嘅用法嚟嘅。explain something to somebody。
For example, the teacher explained the theory to the class。個老師咧就解釋呢個原理啦，呢一個理論咧俾啲學生聽咁樣。好，咁啊，第二題啦。第二題 ，You're still full lunch and you're finding it very difficult to concentrate on the lesson。好啦，你依然咧，我哋如果就咁樣睇翻上文下理啦，我哋會知道呢句句子大概意思就係你依然咧食完飯仲好飽，所以你發覺哇真係好難集中。咁所以呢一度咧，呢一個 blank 我哋要嘅意思就係原因係啦，因為嗰餐飯你仲係好飽。咁我哋睇翻4個 options 咯，during、from、at、by，邊一個會有原因嘅意思咧？其實就係 from 啦。咁如果你之前唔知道嘅話咧，其實用刪除法都應該會揾到佢出嚟嘅，係啦。咁但係 from 咧，其實好多時我哋話學 from 就會話佢係嗰個來源啦。譬如 I got a letter from a friend 來源，但係其實咧 from 唔係淨係得個意思嘅，佢 as 一個 preposition 嘅時候咧，佢都有由於嘅意思嘅。由於咁，例如啦。如果你而家係中五甚至中六嘅話咧，你應該好有感覺噶啦，就係咦點解突然之間啲嘢咁快嘅？點解咁多功課、咁多 SBA 咁樣？咁我哋就會話 Students are tired from the large amount of schoolwork。咁呢句其實當然可以再用一啲更深嘅字啦。咁但係畢竟呢段片咧係 target 一啲係底子冇咁好嘅同學，咁所以我會盡量用簡單嘅字嘅。咁至於點樣改深佢咧，我哋之後可以喺其他片裏面講。好，咁去到下一題咯。Your eyes cannot focus on the board, and they are starting to feel very heavy。呢一句咧，其實我都可以學嘅咧，就係點樣描述。即係我哋廣東話要講呢個瞌眼瞓咧，就應該容易講好多嘅。但係英文要同人解釋，我真係開始中眼瞓嘅時候要點講咧？原來可以咁講嘅喎。Your eyes are starting to feel very heavy， 眼皮好重。嗱，咁點解要學描述咧？你可能話吓，我 writing 都一定係寫議論文㗎啦，咁我唔會寫故仔。但係咧，我哋要記住 writing 有個 part A，part A 係冇得俾你揀嘅。咁樣咁啱，你 part A 預咗一啲係需要描述。佢未必係故仔，可能佢話你係一個好出名嘅乜乜乜乜人士，你要講自己個人經歷。咁呢個情況下咧，你寫得出呢啲句子咧，就會個印象非常好啦。所以都有值得大家去記一記嘅。好，咁我哋繼續啦。Question 31. Your head hits the desk and you are asleep. Does this sound familiar? 好啦，咁所以31就會係一個 effort 副詞，咁去形容呢一下啦。你個頭就真係揼咗張台嗰度，然後你就已經成個瞓着咗啦。咁我哋睇翻4個 options 啦。咁只要我哋知道佢4個分別點解咧，其實就好容易會知道個答案係乜嘢噶啦。All the time 咧，其實就係 always 啦，成日 all the time。At once 咧，其實就係馬上嘅意思，佢 immediately 馬上嘅意思。All of a sudden 其實就係 suddenly 突然地啦。至於最後嘅 at the moment 其實就係 now。好，咁所以大家應該都知道答案就會係 C 啦。Suddenly 突然之間，即係本身仲諗住可以專心嘅，但係突然之間噗一聲趴低咗啦咁樣。咁呢個我諗大家可能都真係有經驗，就係無啦啦上下堂啦，你就會聽到啪一聲啦，跟住你望一望就會知道某個同學仔咦點解佢趴咗去嘅咁樣。咁啊老師通常都應該係扮唔知嘅，因為就非常尷尬。好，跟住咧32題咧就坦白講冇得解嘅啦。呢個咧我會強烈建議就係你當佢係一個固定嘅用法，背咗佢就得噶啦。好，固定嘅用法我會用綠色去揀低嘅。Fast asleep 係啦。Fast asleep 就係熟睡，即係可能佢突然之間成個人已經瞓到扯鼻鼾咁樣啦，熟睡嘅意思。Fast asleep。OK，咁啊就後4題解到嚟呢度啦。咁我哋去下一個段落咯。The next paragraph. Experts say that
sleepy around 2 or 3 o'clock in the afternoon is quite common。咁專家就話啦，其實咧下晝2、3點咧覺得眼瞓咧係好常見嘅。好啦，咁呢一句嚟講，feel 咧就俾咗我哋啦。問題係我哋要用 feel 嘅邊一個 form 咧？咁我哋拆解翻句句子咯。嗱，我哋平時睇句子咧 fact 後面咧會開咗個完整嘅 clause 嘅，佢開咗個完整嘅字句嘅。咩叫完整嘅字句咧？就係最基本，佢會有 subject 加 verb 嘅。因為英文嚟講咧，一句句子一定要有嘅就係 subject 同埋 verb。好啦，咁我哋揾下呢句句子咯。is quite common，verb 出咗嚟啦，個 is 就係 verb 啦。咁所以 subject 咧就係前面呢一抽啦，成抽都係 subject。咁然後我哋知道 option 就係一個動詞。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要用一個動詞做 subject 嘅話，個動詞要係咩 form 咧？答案就係 gerund 咯，ing form 係啦 gerund。咁所以咧答案就會係 D 啦。咁有同學唔係好明，點咩叫做動詞做 subject 要係 gerund 咧？咁樣咁呢個咧就要留意翻之後嘅片啦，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非常常見嘅句式，而且係極度好用嘅，咁可以密切留意一下。好，34題啦。呢度我哋需要一個 discourse marker， 或者我哋有時叫連接詞，有時叫 discourse marker， 但係好多個名都有人用，唔緊要嘅，重點係你知道佢係發生緊咩事。好啦，How hard people try, they just cannot stay awake。咁有少少就係無論啲人幾努力都好啦，佢就係冇辦法保持清醒嘅。所以呢度咧，我哋34個 blank 咧就出到無論呢個意思。無論呢個意思，咁尤其要留意就係佢搭配 how 去用嘅。咁我哋睇翻4個 options 啦 ，despite、no matter、regardless、no wonder。好啦，咁呢4個咧 ，despite 就係儘管嘅意思 ，no matter 咧就係無論嘅意思啦 ，regardless 咧就係雖然佢同 despite 就有啲似嘅。咁啊，no wonder 就係難怪嘅意思。咁所以咧。答案就係好明顯地係 B 啦。咁你會發覺，點解你好似講廢話咁樣講完一次之後就話答案係 B？因為咧呢一類嘅字眼其實就係你記得佢嘅意思。咁而呢一題就係有個意思，我哋就會知道揀邊個嘅。咁所以如果你發覺，望住呢4粒字或者4個 terms，你覺得啲陌生嘅話咧，咁就要認真記一記啦，因為佢哋都好常見。好，35題啦。Do you feel like this？你有冇試過咁咧？你有冇試過咁咧？所以呢度我哋要揀一個 effort 咧，係有冇嘅意思嘅。咁我哋4個 options 分別係 still、once、ever、even。邊一個有呢個有冇試過裏面有冇嘅意思咧？就係 C ever 啦。ever 有冇做過一樣嘢啊？你有冇呢個經驗啊？我哋就用 ever 去問嘅。咁另外嗰3個嘅意思都講一講啦。Still 咧係仍然，once 係曾經講過去嘅，所以見到 once 一定要用簡單過去式㗎，或者要用過去式㗎。Even 咧就係甚至或者即使即使或者甚至。咁喺呢度咧就冇一個時 even 本身同時間冇乜關係嘅，咁所以喺呢度咧就係最唔適合嘅一個啦，因為其餘3個都勉強叫做同時間有關，但 even 就完全出嚟搗亂嘅。好，咁我哋36啦。You do. Experts advise you to put your head in a comfortable position on your desk, take off your shoes, close your eyes, and to sleep. 就話你有，咁專家就建議你啦。你個頭咧就放喺一個舒服嘅位置，喺張台上面，除咗對鞋，合埋對眼，然後咁既然做咗之前嗰一系列準備工作，咁應該然後就係你就去瞓啦咁樣。所以我哋處理咗37先，去瞓覺啦。係邊一個咧？答案就係 C 啦 ，Go to sleep，Go to sleep。好 ，drop 同 allow 喺呢度咧就意思上唔啱嘅。fall 咧的確有時會同 sleep 係有即係會一齊用嘅，但係 fall 同 sleep 一齊用嘅時候咧係 fall asleep 就唔係 fall to sleep 嘅。
咁所以咧，成個意思同搭配都正確嘅咧，係高嘅啫。咁我哋翻36喎，咁睇完成句句子咧，我哋再推翻轉頭，所以37，所以36，咦，傻咗，好36，咁所以36呢個 blank 應該要填啲咩咧？佢個意思就係如果你有咁嘅經驗咧，咁專家就話不如你去瞓啦咁所以就係如果呢一個意思啦，就 if 啦。好，咁其餘3個係咩意思咧？Whether 就係有會唔會咧，有一個 yes or no 嘅意思喺裏面嘅 whether。as 咧，佢會有一邊做 A 一邊做 B 啦。as 有同時嘅意思，或者有時就係原因啦，即係佢同 because 有啲似嘅。咁啊 whatever 就係無論如何啦，無論乜嘢啦咁樣，咁喺呢度係唔係好關事嘅，咁所以 if 就會係最合適嘅答案啦。好，咁我哋去到38咯，咁我哋睇晒成句啦。If your teacher comes over, just explain that you will get done when you wake up。咁有個老師行埋嚟咧，就做乜瞓覺啊？行埋嚟咧，咁你就要解釋啦。你會 get 乜乜 done when you wake up。好，咁睇翻意思啦。睇翻個 options 啦。咁個意思咧好類似嘅，都係多，係啦。呢度咁多個都係多嘅意思。咁我哋就，但係我哋會發覺咧呢度好有趣嘅，就係佢呢度咧呢啲多咧，佢都係形容啫。佢嗰個 verb，佢嗰個 noun，佢嗰個名詞咧冇寫到出嚟喎。咁所以我哋呢度就有少少估估地啦。到底個名詞係乜嘢咧？咁通常我哋話，你俾我瞓啦，我瞓醒就會做多啲嘢噶啦。咁其實就係好 general 咧，譬如 work 咁樣啦，work 做嘢係啊。咁喺呢啲情況下咧，我哋一般都會假設嗰個嘢咧係一啲不可數嘅東西嚟嘅。不可數嘅東西，即係除非有上文下理，我哋知佢係可數啦。或者好多時我哋會假設佢啲不可數 something、some work，因為 work 係最簡單，要做嘅嘢咪 work 咯。咁所以有 homework、schoolwork、housework 係咪？咁所以 work。好啦，咁我頭先強調咗好幾次不可數係咪？咁所以呢4個 options 裏面有2個係淨係可以用喺可數名詞上嘅啫，咁已經可以刪走佢嘅啦，就係 B 同 D。Many 一定係可數名詞嘛。咁啊，剩翻 much more 同 some 啦。咁所以咧，呢度就從意思去比較咯。much more 就係更多，some 就係啲，即係有啲咁樣啦。到底係啲定啲都係要睇上文下理嘅。咁呢度就要攞翻意思啦。你要說服老師俾你瞓覺，你到底要同佢講話，我會做多啲嘢嘅定我會做啲嘢咧？咁嘅多啲啦，係咪？我哋要有個比較嘅意思。呢度咧 much more 個 more 咧，先至有個比較嘅意思喺度。所以答案係 A。OK， 咁我哋繼續啦。If he is speechless 無言以對啦，即係啦，無言以對啦，呢個都應該唔使特別講。Tell him that recent research that a quick sleep during the day is good for you, and that your work as a result。好啦，咁樣佢冇嘢好講，無言以對啦，你就要說服佢咯，就話俾佢聽啦。最近咧有啲研究咧就話，喺日頭咧，即係唔小睡片刻咧，係好嘅咁樣。咁呢個研究話個話到底要用邊一個字咧？咁我哋睇下啲 option 先咯。Tells、shows、informs、analyze。Tells 就係告訴嘅意思啦，譬如Let me tell you a secret，等我講個秘密俾你聽啦。Tell 告訴嘅意思。Show 就係展示啦。Inform 就係提供資訊啦，或者通知啦。Analyze 就係分析。好啦，咁所以呢個研究話個話到底係邊一個最合理咧？咁樣其實係 B shows。係啦，點解會咁樣咧？話同 shows，啱啱話 shows 係展示，話同展示差好遠喎。咁樣呢個咧就係點解有時我哋話當你作文你要寫一句句子，你用廣東話諗完，你唔好直譯。你話話喎，咁你咪 tell 咯，講啊嘛，係咪？點解呢度 tell 唔得咧？tell 嘅用法係要點樣用啊？我哋要揾翻書先咯。啱啱嗰句啦 ，Let me tell you a secret。tell 後面要有邊個人聽呢個 secret 嘅？但係你會見到啦，呢度
research 後面有冇受眾咧？即係呢度 research 個 verb 後面有冇個受眾咧？冇喎。就譬如 tell the public 冇 the public 喎，係咪？咁所以 tell 唔用得啦。咁呢個 shows 咧，佢展示嘅意思咧，其實就係指出啦，研究指出、研究表明咁樣。去到英文，我哋都會用 shows 去表達呢個意思嘅。咁 inform 同 analyse 呢度咧，就係純粹嗰個意思唔係好啱，咁所以就唔係 inform 都唔係 analysis 啦。好，去到最尾咯，40啦。咁全部都係 improve 啦，不過爭在就係用乜嘢時態咯。咁我哋就睇翻呢一句句子啦。好，就話俾你話同個老師 argue 啦，就話 It is good for you and that your work do good as a result。對你好嘅，然後咧你嘅表現咧 your work 見到個 work 就出現咗喺度啊。就啱啱我哋咪話係 work 嘅嗰個隱藏咗冇寫出嚟嘅 noun。呢啲就有時我哋睇完成段嘢，綜合翻上文下理咧會推得翻出嚟嘅。咁但係當你做得多有經驗咧，你未必需要睇晒，其實你深刻都會估到。所以點解會鼓勵大家盡量做多啲 ？OK， 跟住40題 that your work do as a result。好啦，咁我哋有咩 option 先 ？Present perfect has improved。Simple past improved。Present continuous 仲要係 passive voice is being improved， 同埋 will improve。好啦，咁呢度咧 passive voice 咧，首先查走咗佢先嘅。某樣嘢會改善，某樣嘢會進步咧，直接用主動式就得噶啦，唔使準備動式嘅。咁然後咧，當你話俾個老師聽，你俾我瞓啦，我瞓醒，我做嘅嘢會好啲噶啦。瞓醒之後先發生噶嘛，係咪？所以佢應該係將來先發生嘅事情。咁所以咧，一定唔係 A 同 B 啦，因為 A 同 B 都係過去已經發生嘅啦。係啦，點解 A 係同過去有關咧？如果你呢度有少少棘棘地聽唔明嘅話咧，都係啦，密切留意之後嘅 video，因為 present perfect tense 其實係一個好煩嘅時態嚟嘅，但係又好好用，咁所以唔可以唔理佢。好，咁我哋睇到第40題啦。咁與此同時咧，呢段片咧都應該有啲耐嘅，抱歉，我係一個非常之長氣嘅老師嚟嘅，但係我會好希望可以將啲嘢可以解釋得清清楚楚俾大家聽。咁如果你覺得我語速太慢嘅咧，非常歡迎你開1.5倍嘅。咁我之前都有學生同我反映過，Miss 你講嘢真係好慢啊，我開2倍速聽都完全冇問題。咁我覺得係可以嘅，即係非常鼓勵大家用一啲慳時間嘅方式去做事，咁但係咧，我哋暫時嚟到呢度先。咁餘下嘅部分咧，會喺下一段片嗰度出現。咁另外咧，就住我哋啱啱個課堂咧，其實會出一份筆記，咁裡面會有翻呢度嘅一啲remarks 啦。咁另外咧，亦都會將一啲 key learning points 整理咗出嚟，咁方便大家溫習嘅。咁如果你想去 download 嗰份筆記咧，都係啦，去 description box 嗰度你會揾到條 link 噶啦。咁我哋下半部分再見，拜拜。